嘅時候啦。嗰陣時咧，我就係教跳舞班，咁啊1至5咁教，好 crazy 嘅。除咗教呢個健身舞之外咧，我就會中意教埋白板。咁呢個速度咧比較快嘅，因為後生嘛，照自己咧有體力。咁嗰陣時跳嘅時候咧，就唔覺得自己有咩問題。唔知係咪嗰陣時咧，就因為跳得比較犀利，因為我比較中意做運動嘅人嚟㗎。咁跟住咧，我嗰個半月板咧撕裂咗，但係嗰陣時唔知嘅。慢慢年紀大咗之後咧，喺我大概8年前左右啦，我就覺得咧，咦，點解個膝頭哥嗰度咧腫脹晒咁多水嘅，踎唔低？咁我就去唔同嘅地方去醫治啦，包括去中醫師啦，又揾個睇西醫啦，後尾咧就揾到呢個骨科嘅專科醫生，佢就話咧，因為我個半月板撕裂，所以咧就出咗水，咁然後咧就幫我抽咗3大支針咁多嘅水，然後咧就叫我再打嗰啲啫喱，打啫喱咧我仲好記得嘅就係4500蚊一支，我要打2支。咁醫生仲同我講話，其實唔係個個人咧都可以有效嘅，因為因人而異嘅啫。仲要就係每年都要嚟打，冇辦法，因為痛咪有咗先啦。後啊，即係繼續揾去醫治嘅，但係都唔係好有效果。直至到咧上年，我咧就係認識咗艾多美呢個牌子啦。咁喺朋友嘅介紹之下咧，我就用艾多美嘅產品。咁然後咧，我就有開始食佢嘅保健品啦。咁咧，我初係食薑黃素，後尾咧我發覺咧就係要薑黃素加埋呢個蛋白骨膠原飲呢一隻係啦。咁咧呢一隻骨膠原蛋白飲咧，佢咧係啦呢一個，我覺得佢係除咗可以皮膚好之外咧，咦係咪冇咗畫面？係皮膚好之外咧，佢仲可以令到啲關節係修復得好嘅，係咪冇咗畫面啊？係啦，修復得好嘅，好 OK。咁跟住咧係修復得好之外咧，我發覺咧就係佢仲可以令到咧我哋嘅關節嗰啲修復關節之外咧，另外啲痛症咧都慢慢會減少，就因為原來我哋身體本身咧係有好多骨膠原嘅，我哋一定要補充骨膠原。咁我係點做法咧？我咧係每晚飲2支，我就係瞓覺前飲嘅，因為瞓覺前飲咧，佢會咧係吸收得好啲，同埋我會覺得係有見效啲嘅。咁我咧就係一盒裏邊咧有14支呢個骨膠原，咁每一盒咧我就星期啦，我飲咗4盒，我發覺咧我個膝頭咧冇啦啦聲，即係平時膝頭哥有問題嗰啲朋友應該冇啦啦聲，我行路咧行得好順，好似落咗油咁啊！原來呢個骨膠原蛋白飲咧，佢係令到我哋個炎症咧係會有幫助修補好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除咗係皮膚靚之外咧，飲完皮膚靚之外咧，膝頭關節有問題嘅朋友都可以即係試下呢個，我覺得係幾有效。同埋佢個味道咧一啲都唔難飲嘅，佢係一個土味嘅。咁呢個骨膠原蛋白飲咧係用魚鱗提煉嘅，咁所以咧佢咧係有除咗皮膚好，關節嗰度都有幫助。咁啊，另外咧，我除咗飲呢一個蛋白飲之外咧，我另外都會有加埋咧就係樂麗果酵素呢個我哋嘅王牌樂麗果酵素。呢個酵素咧就係佢本身係已經有多種嘅氨基酸啦、維他命啦同埋礦物質。佢又係有呢個消炎、修復細胞嘅作用。最緊要就係咩咧？呢個樂麗果酵素裏邊咧，係有一個賽洛寧源啊。賽洛寧源咧係幫助人體咧抗炎，係啦，同埋修復我哋嘅細胞。係只有樂麗果咧先至有賽洛寧源咁高嘅賽洛寧源嘅啫。我哋飲咗之後咧，人體咧將佢轉化為賽洛寧。
呢個錯齡咧係對我哋成人體咧係好有好處同好有幫助嘅。咁所以咧，我就係每日飲一杯50ml，佢有個樽有個蓋嘅，就飲50ml，50ml 嘅樂麗果酵素啦，再加兩支嘅膠原蛋白飲，咁咧就係可以令到我自己呢個膝頭嘅關節嘅問題咧係有好好嘅幫助同埋改善。我真係覺得呢個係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天大嘅喜訊。咁仲有就係咧，我哋嘅量咧就唔可以飲得少啦。咁我自己個量要有翻飲翻咁上下量先可以有個效果嘅。因為之前我淨係試過飲一支，我覺得效果咧冇咁理想，所以咧我就係要飲2支嘅骨膠原蛋白飲，再加樂麗果嘅酵素一杯即係50ml啦，50ml，咁咧個效果咧就好理想啦。咁所以咧我就想即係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做法，希望幫到有需要嘅朋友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交翻個咪俾個主持啊，唔該。